DSE 數學必修部分2025卷2第34題。英文版話 On the same rectangular coordinate system, the graph of y is equal to log x to the base a cuts the graph of y is equal to a to the power of x and the x-axis at the points P and Q respectively, where a is a positive constant. Denote the origin by O. Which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 中文版話，在同一直角坐標系上 y 等於 log x to the base a 的圖像分別與 y 等於 a to the power of x 的圖像及 x 軸相交於點 P 及點 Q， 其中 a 為一正常數，將原點記為 O， 下列何者正確？咁佢三個句子分別係 a 係細過1 ，OQ 係大過 a， 同埋角 POQ 係等於45度。咁如果我哋試下畫出嚟嘅話，可能就會咁畫啦。喺一個直角坐標系上面，如果我想畫 y 等於 a to the power of x， 咁佢應該係咁樣㗎啦。而佢會穿過0、1呢個點啦。如果我要畫 log 呢個 graph 嘅話，佢應該係咁㗎啦。而佢會穿過1、0呢個點啦。咁呢個就係 log 嘅 graph 嚟嘅。但係題目話 log 嘅 graph 同 exponential 嘅 graph 應該係相交於點 P， 而家冇相交於點 P 喎。咁我畫呢個係咩圖嚟㗎？兩個函數都係遞增嘅，即係話 a 係大過1㗎。咁即係代表 a 大過1唔啱咯。咁如果我重新畫過個圖嘅話，上面係 a 大過1嘅情況。如果我攞下面係 a 係喺0同埋1中間嘅話，咁會點呢？咁 exponential 呢個 function 就唔會係 increasing， 應該係 decreasing 嘅喎。我哋就會畫咗呢個 graph 出嚟。咁呢個就係 y 等於 a to the power of x。另外，原本嘅 logarithmic function 係 increasing， 如果 a 係細過1嘅話，佢應該係 decreasing 嘅。所以我哋可以畫咗咁樣嘅圖出嚟。咁呢個就係 log 嘅 graph 啦。佢哋同樣係會穿過0、1同埋1、0嘅。咁我哋睇呢個圖似乎就啱啦，因為佢哋係會相交於點 P 嘅喎。咁咪即係我可以話呢個係 P， 而呢個係 Q 咯。咁呢個係 O 啊嘛。咁嘅話我哋睇啦 ，A 係咪細過1啊？咁就啱啦，因為 A 係細過1嘅時候，先至可以做到呢個圖啊嘛。咁佢哋先可以相交啊嘛。而 OQ 呢，就係呢個長度。咁呢個長度肯定係1嚟嘅，因為 logarithmic function 就一定會穿過1、0呢個點。當 OQ 係1嘅話，咁1大過 A， 咪即係 A 細過1咯。咁即係話1同2係一樣嘅喎。當1係啱，2都係啱嘅。3就話角 POQ 係45度。咁呢兩個函數佢應該係對稱嘅，而且佢會有 y 等於 x 嘅呢條對稱軸㗎。呢條係 y 等於 x， 係呢兩個圖像嘅對稱軸。如果係對稱軸嘅話，因為呢度係 y 等於 x， 咁咧佢個傾角 inclination 就會係45度啦。因為 tangent 1咧就係45度，即係 tangent 45度咧就係1。咁 tangent 嗰隻傾角咧就應該等於個斜率嘅，而 y 等於 x 呢條線嘅斜率係1嚟嘅，咁就計到傾角係45度啦。如果呢隻角係45度嘅話，咁即係角 POQ 就會係45度咯喎。咁呢題3個都啱，咪即係 D 咯，係咪咁咧？我哋嚟睇下呢條片，我哋將對數函數同埋指數函數都畫咗喺個圖度。如果隨住 a 不斷增加嘅話，當 a 喺大概0.005嘅時候，我哋會見到兩個函數嘅圖像係有3個交點，而呢3個交點都係 x 同 y 都係大過0嘅。隨住 a 越嚟越大，3個交點越嚟越近，最尾當 a 大概係0.07嘅時候，由3個交點變咗做1個交點。
當 A 再增加嘅時候，我哋發現交點數維持喺1個。A 嘅數值一直增加，但係交點數目冇變。當 A 超過1嘅時候，對數函數由遞減變咗做遞增，指數函數都係由遞減變咗做遞增。當 A 大過1，大概係1.03嘅時候，會有2個交點。隨住 A 繼續上升，2個交點越嚟越近。當 A 大概等於1.4幾嘅時候，我哋發現2個交點近到已經變成得返1個交點。而 A 繼續增加嘅話，交點就已經唔存在，對數函數同埋指數函數嘅圖像唔再有任何交點。睇完條片啦，我哋發現原來淨係畫呢2個圖係唔準確嘅喎。我哋原本以為 A 大過1嘅時候就一定冇交點，原本以為當 A 細過1嘅時候就一定係得1個交點，係咪呢？經過頭先條片，我哋發現唔係喎，佢可以有3個交點喎。咁究竟呢啲仲啱唔啱呢？回答呢條問題，首先我哋重溫下指數函數同埋對數函數先。對於一個 real exponential function 實指數函數，佢嘅底就一定要係大過0同埋唔等於1嘅。而對於一個 real logarithmic function 實對數函數，佢個底都要係大過0而唔等於1，同時佢個 x 呢都要係大過0嘅。咁如果一個 exponential function 佢個 base 係喺0同1之間嘅話，咁我哋會知道佢係一個 decreasing function，會係咁㗎。x 軸就係佢嘅漸近線，佢會越嚟越接近 x 軸，但係唔會掂到 x 軸嘅。咁呢個圖就係 y 等於 a to the power of x， 而佢一定會穿過0、1呢個點嘅。如果 a 係大過1嘅話，佢會係一個 increasing function， 同時 x 軸亦都係佢嘅漸近線，咁佢都係會穿過0、1呢個點嘅。我哋睇下 logarithmic function， 如果佢個 base 係喺0同1之間嘅話，咁佢應該係 decreasing function， 佢係咁樣嘅。y 軸呢就係佢嘅漸近線啦，佢係會穿過1、0呢個點嘅。咁呢個就係 log 嘅 graph 啦。如果個 base 係大過1嘅話，佢就會係一個 increasing function， 會係咁樣嘅。y 軸係佢嘅漸近線，咁佢會穿過1、0呢個點。最後我哋要知道，原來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 graph 同埋 logarithmic function 嘅 graph 係 symmetric 對稱嘅，而且有 y 等於 x 呢條 axis of symmetry 對稱軸。當我哋知道第一個知識就係 exponential function 嘅 graph 點樣畫，仲有第二個知識 logarithmic function 嘅 graph 點樣畫，再加埋第三個知識，原來佢哋係 symmetric 嘅，我哋就會諗佢哋究竟有冇交點呢？如果佢哋係 symmetric 嘅話，即係佢會有一條對稱軸啦。咁如果我要畫呢度一條線，呢度一條線嘅話，咁佢掂唔到個對稱軸，咪唔相交咯。
但其實佢係咪可以掂到個對稱軸呢？只要一邊掂到對稱軸，另一邊就一定會都掂到對稱軸噶咯喎，咁咪即係有一個交點咯。咁會唔會穿過對稱軸呢？如果會穿過對稱軸嘅話，咁咪會啱啱好有兩個點喺對稱軸嗰度咯。所以只要我哋有呢三個知識，而呢三個亦都係喺課程內容嘅知識，我哋就會懷疑究竟佢哋有幾多個交點呢？接下落嚟就係一啲超出課程範圍嘅知識。原來佢係可以冇交點，有一個交點，有兩個交點，或者有三個交點嘅喎。一開始我哋以為當 A 係細過一嘅話，即係呢個範圍啦，佢就一定係一個交點。原來當 A 再細啲嘅時候，佢可以有三個交點。我哋以為當 A 係大過一嘅時候，佢就一定係冇交點。但原來當 A 未有咁大嘅時候，佢可以係一個交點或者兩個交點嘅喎。咁呢度補充少少，呢個 e 呢係一個常數嚟嘅，大概等於2.7。而 e to the power 負 e 同 e to the power 1 over e 係唔同嘅。一個負係放喺個 power 度，一個負係放喺一個 power 嘅 power 嗰度。咁佢哋係唔同嘅數值嘅。如果我哋喺個數線嗰度表示，頭先我哋講咗 a 需要大過0而唔等於1先至可以畫到個 graph 出嚟嘅。咁所以如果 a 係等於0，我哋可以話係 undefined 啊，冇定義嘅。如果 a 等於1，都係冇定義嘅。如果 a 係細過0嘅話，都係冇定義嘅。咁而如果 a 係喺0去到 e to the power 負 e 之間，即係第一個範圍嘅話，原來佢係會有三個交點嘅。如果佢啱啱好係 e to the power 負 e 去到細過1嘅話，就會有一個交點，即係呢度有一個交點，呢度都有一個交點。如果 a 係大過1，但係又唔太大喎，係細過 e to the power 1 over e 嘅話，咁佢會有兩個交點，即係呢個範圍。如果 a 啱啱好等於 e to the power 1 over e 嘅話，會有一個交點，最後就會冇交點嘅。咁我哋可以重新睇下呢條題目啦。頭先我哋以為 a 係細過1嘅話，一定係一個交點，所以我哋以為三個都係啱嘅。而我哋亦都以為當 a 係大過1嘅時候，佢一定係冇交點。咁所以我哋就唔考慮佢，即係話我哋淨係考慮呢三個 tick 同埋 no intersections。咁 no intersections 我哋係唔考慮嘅，即係淨係考慮呢個 case 啦，咁咪一定啱咯。但原來我哋有其他情況，當 a 細過 e to the power 負 e 可以有三個交點嘅喎，而呢三個交點嘅位置呢係咁樣嘅，淨係得一個交點係喺對稱軸嗰度，剩翻嗰兩個交點唔喺對稱軸嗰度嘅喎。咁即係話，對於呢個點，呢度係45度，而對於其他點，呢個都可以係 P，呢個都可以係 P 噶嘛。咁呢啲角咪唔係45度咯？呢隻就細過45度，呢隻就大過45度。咁即係話喺呢個情況下，我哋等於45度呢個第三個句子就錯啦。而原來大過1嘅時候係可以有交點嘅喎。咁我哋話1同2其實係一樣嘅，都係話 a 係會細過1。咁 a 大過1都可以接受嘅話，咁咪即係話1同埋2都係錯嘅咯。咁如果 a 細過1係可以推翻到3，a 大過1係可以推翻到1、2，咁咪即係1、2、3都推翻晒，全部都係錯咯。咁所以我就認為呢條題目係出錯咗嘅，因為 A、B、C、D 冇任何一個選項可以選得出嚟，咁呢題係一定要取消嘅。咁我哋覺得1、2、3全部都係錯，但係題目就要我哋喺 A、B、C、D 度選出其中一個喎。
而 A、B、C、D 入面最少都要有兩個啱，咁我哋係揀唔到噶嘛。咁呢條題目就係做唔到嘅。而好多人都唔係好似我頭先咁樣諗，有啲人就覺得英文版係冇問題嘅，而中文版先至係出錯。咁為表公平，我哋就應該要取消啦。有人認為佢啲用字係唔夠準確，但係喺某啲理解下都可以係啱嘅。不過為表公平，都係取消啦。有人認為呢條題目係超出咗課程範圍，係需要取消，但係喺數學上係冇錯嘅喎。亦都有人認為呢條題目根本就冇出錯，所以係唔需要取消嘅。咁我哋嚟解釋下點解佢哋要咁諗咯。有人覺得英文版話 are true，即係 which of the following are true。中文版話正確，即係下列何者正確。但係佢冇話要一定啱喎，佢話啱啫喎。咁咪即係話可能正確就得咯。咁我哋揀 best answer，應該要揀可能啱嗰個啊嘛。咁喺呢個表你見到，咦，有啲 tick 嘅喎，有啲 tick 嘅喎，有啲 tick 嘅喎。咁咪即係可能啱咯。咁我哋係咪應該要當佢啱啊？如果我哋當佢啱嘅話，咁呢啲人就會覺得條題目根本就冇出錯，係唔需要取消答案。我哋答 D 咪得咯。但係咁係唔啱嘅，因為條題目雖然冇寫 must true 必定正確，但係佢只要唔寫可能正確，你就唔應該將佢視為可能正確。佢雖然冇寫 must true，而根據以往嘅慣例，佢通常係會寫 must true 嘅。即使係咁都好，我哋都唔應該將就咁寫 true 判定為未 true。第二個理解就係有人會覺得喺英文版嘅 cut 應該係指佢哋有相交，但唔可以相切嘅。咁題目話 The graph of y is equal to log x to the base a cuts the graph of y is equal to a to the power of x and the x-axis at the points P and Q respectively。佢用 cut 呢個字係咪可以咁樣理解啊？如果咁樣理解嘅話，咁我將呢個情況拆出嚟，因為雖然佢哋都係一個 intersection，但係呢個 case 其實係相切嘅喎，因為兩個圖像喺交點嗰陣嘅切線斜率係一樣嘅，所以佢哋係相切嘅。咁喺 a 等於 e to the power 負 e 嘅時候係相切嘅。當 a 等於 e to the power 1 over e 嘅時候，佢哋都係相切嘅。咁即係話我唔使考慮呢兩個情況啦。咁如果我唔考慮 tangents 呢兩個情況嘅話，又唔考慮 no intersection 嘅話，咁呢題咪啱咯？有人咁覺得，但係咁樣係解釋唔到㗎，因為即使我哋將佢無視咗相切嘅情況，即係話我哋唔睇呢兩個情況啦，但我哋仍然可以用 a 細過 e to the power 負 e 去推翻3。我哋亦都可以用 a 大過1嘅呢兩個交點去推翻1、2喎。因為雖然佢有兩個交點，但係佢唔係相切嘅喎。兩個函數圖像嘅切線斜率唔係一樣嘅喎。咁即係我哋要考慮啦。要考慮嘅話，咁仍然係可以推翻晒1、2、3，即係1、2、3都錯嘅。甚至有媒體將標題寫咗大大隻 cut 呢個字，話呢條題目係有問題，唔準確。英文版咧就應該係揀 D，中文版咧就唔知咩意思。但咁樣講係唔啱嘅，因為即使我哋將 cuts 理解做 intercepting without being tangent，佢仍然係揀唔到 D 出嚟嘅，即係話佢哋好有可能係無視咗呢個情況，甚至無視埋呢個情況。佢哋無視晒兩個情況，先至會覺得呢題揀 D。又或者佢哋留意到呢個情況，而無視咗呢個情況，咁所以佢哋覺得3咧就錯嘅，而1、2咧都係啱嘅，因為佢哋唔知有呢個情況。咁咧，佢哋就可以揀1同埋2係啱嘅，即係佢哋可以揀 A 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睇晒所有情況嘅話，係唔應該揀到 A、B、C、D 其中一個嘅。咁呢個講法就係錯噶啦。我哋睇埋第3個講法，有人話喺英文版嘅呢個字就代表咗呢兩個圖像就只係相交於一個點嘅啫，同埋佢冇用 S 喎。點解佢唔係寫 P's 同埋 Q's 呢？
佢唔加 s， 佢寫 the graph of y is equal to log x to the base a cut the graph of y is equal to a to the power of x and the x-axis at the points p and q respectively。點解佢冇放個 s 喺度啊？佢唔放個 s 係咪即代表得一個啊？有人咁樣諗喎。咁我當佢真係淨係指一個啦。咁係咪可以解釋到呢條題目呢？我哋睇下，如果我哋淨係考慮得一個 intersection 嘅話，即係話我哋唔考慮3個 intersections， 唔考慮2個 intersections， 唔考慮 no intersections， 咁就剩翻呢個 case 同埋呢個 case。咁我哋仍然係可以用 a 大過1嘅 a 等於 e to the power 1 over e 去推翻到1同埋2嘅喎，因為呢個情況都係得一個交點啫喎。咁佢話佢哋覺得淨係一個交點先得啊嘛。咁而呢個情況咪符合咗條件咯。A 係大過1嘅話，咁呢個係 O， 呢個係 Q，OQ 就會等於1。咁 OQ 係等於1嘅話 ，A 又細過1嘅話 ，A 係咪應該大過 OQ 啊？如果 A 係大過 OQ 嘅話，咁即係1、2都係錯咯喎。咁就代表咗，即使我哋用3嘅呢種理解方法，將 P 同 Q 當成淨係得一個點，咁咧都係冇用嘅。我哋都係揀唔到 A、B、C、D， 因為係冇淨係得3啱嘅呢個選擇嘅。咁就代表我哋話條題目係出錯，因為啲字眼用錯咗。咁樣講係唔啱㗎，因為呢條題目出錯應該係基於考評局冇留意晒呢度所有情況，佢主要係忽略咗呢個 case 啦、呢個 case 啦同埋呢個 case 嘅。因為忽略咗呢3個 case，所以呢條題目便做唔到，而唔係因為佢冇寫清楚啲 cuts 同埋 the 呢啲字眼。咦，咁可能你又會問啦，我可唔可以將呢兩個合埋啊？我又要佢唔可以係 tangent，又要佢係一個 point，咁得唔得啊？咁係得嘅。如果我同時要求晒呢兩樣嘢嘅話，的確我哋係可以得到3個都啱嘅。不過我就未見到有人係咁樣講嘅，即係話只係有人提出2嘅呢個講法，去嘗試講呢條題目冇錯；有人提出3呢個講法，嘗試解釋條題目冇錯，但係冇人同時用晒2同3嘅。咁我就想講呢題，雖然題目嘅字眼係好重要，即係題目係應該用更準確嘅字眼，但係喺呢條題目度，字眼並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嘅係冇留意晒所有情況。但對於一個 DSE 考生嚟講，係冇辦法判斷到呢啲㗎。喺呢份筆記度，我喺第3頁寫嘅嘢全部都係 DSE 考生判斷唔到，只有第2頁嘅呢3樣嘢，即係第1指數函數點畫，第2對數函數點畫，第3對稱，呢3個知識先至係 DSE 考生知嘅。咁即係話考生係冇辦法用呢3個情況排除晒1、2、3。但係係咪咁就代表我哋可以話 D 啱呢？咁唔得㗎喎，考生係唔知道 A 大過1嘅時候應該落喺邊個 case。雖然大部分嘅考生會直接就係 no intersections， 但係頭先講咗，淨係根據上面呢3個知識嘅話，可以有考生係畫到啲咁嘅嘢出嚟嘅喎。咁佢就會諗，會唔會淨係得有交點呢個情況，冇交點呢個情況呢？可能有考生係咁諗嘅喎。同埋喺數學上條題目係錯嘅話，你就唔可以話啲考生都冇發現，咁錯咗佢都唔知啦，所以照 keep 條題目啦，咁就唔得嘅喎。所以根據頭先嘅解釋，我哋知道呢條題目係一定要取消，因為1、2、3全部都係錯嘅，我哋係揀唔到任何一個選項。另外，我將唔同嘅圖放咗喺最後一頁嘅 appendix 呢度。對於呢份筆記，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撳入去影片描述，我會將下載連結放喺嗰度。同時，我亦都會將其他參考資料放喺影片描述。咁大家可以喺呢啲參考資料度睇到 e to the power 負 e 同埋 e to the power 1 over e 呢啲 critical value 臨界值係點樣揾出嚟嘅。所以呢條題目應該係 A、B、C、D none of above。